全美亦都唔該曬林啟明先生㗎 ，thank you， 唔該曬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有請翻港中國學術文資總會主席莊佩偉先生啦，就頒發餘下兩個優異獎同埋電影金嘅獎項㗎。另外兩個優異獎啊，得獎就係嚟自新加坡嘅新加坡文融龍獅運動協會。
上面咧見到有好多閃閃嘅星星嘅嚇。好，我哋冠軍嘅隊伍同埋夜光龍咧，仲有支國旗啊嘛，最緊要係咪？擺翻個靚陣，俾我哋帶嘅攝影師啦，現場嘅攝影朋友啦，同埋全朋友咧影翻張靚相先啦嚇。精英。